食嘢啦喂，呢個咁啊借住颱風，我哋又可以叫下外賣咯。爛嗰時都會叫。呢個係檸檬水啊嘛，百香果薄荷葉百香果。去嚟就仲有賣 DJI 噶啦，以前全部都係可能係賣硬盤啊，又或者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眾所周知今日咧就打風，咁啊打風咧好多人咧都係叫外賣嘅。咁啊，琴晚我哋訂咗個外賣咧，今朝先到，冇問題，到就得㗎啦。訂咗啲排骨啊、菜啊咁啊煲湯咯。咁咧而家晚餐咧，我哋又係外賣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外賣嘅一天啦。咁啊會送呢啲嘅。咁啊有啲乜嘢嘢咧？有咁多嘅，會有一個披薩啦，又一個披薩啦，咁似我哋上次叫嗰兩個嘅嚇，都唔係，又唔叫做完全一樣芝心咯，係有少少芝心咯。有少少係咪上次比賽你啊？係我都覺。咁啊，仲有好多小食啦，漢堡包啦，係啦，嗱啲小食都幾企理啊，同埋佢拆緊個漢堡包啦。呢個係我最憎食呢兩個。我覺得上次披薩比錯我哋。我都覺。嗱，我哋買嘅芝心佢點都有啲芝士嘅，上次乜都冇，比佢平嘅我哋激死。咁啊，仲有呢個啦，都係個女識叫啊。咁啊呢度咧總共係會使到100蚊啊，165。4杯嘢嘅。4杯嘢飲。邊夠食啊？咁啊，連飲品都係會有4杯嘅，好健康啊！從邊個食起咧？今晚一定要食晒佢。其實都幾肚餓嘅。我要邊個？我要呢個檸檬嘅。仲有呢杯咁嘅。雖然咧，我哋廣東人係成日見到打颱風啊，咁但係都係會留意嘅嚇。咁啊，去咗惠州登陸啊，係嘛？去咗惠州登陸，咁啊有啲就話深圳，但係其實係惠州嘅。不過好近深圳，所以咧深圳咧好早已經通知就話全部要停晒㗎啦。深中通道又停咗佢單行線，咁啊地鐵咧又唔行。不過佢12點就開翻啦。深圳人趕住揾錢啊！咁啊，廣州人咧就怕死啲嘅廣州地鐵，咁就好似而家都仲未開放翻嗰啲，開翻啦係嘛？即係露天嗰啲地鐵啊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其實真係唔係好嚴重嘅啫，咁所以咧外賣啊各種都有，包括我哋先頭聽見隔離屋都係叫外賣，個個都係。不過條街就真係好少食嘢啦喂。呢個啊。哇！好似好大件咁喎，大件過上次嗰種喎。好似有10寸。今次係個女訂嘅，上次肯定係比錯我哋。我都覺。因為我哋係訂咗貴嘅。係。點會比？你要加咗錢嘅？係啊。要加錢有平嘅。好差嘅喎。哇！爛晒。就係比錯我哋。師傅仔切得唔係好叻啊，爛晒。呢個就真芝心啊。係啊。係喎，但係佢就唔係薄底嘅，佢係厚底嘅。但係真係有芝心嘅喎，呢度。係啊，捲邊啊。捲邊芝心嘅喎。上次乜都冇嘅。呢啲懶人嘅餐啊！今日咧成日都喺屋企瞓到8點，係休息咗一整天，咁啊睇手機，睇視頻，睇影片，佢又繼續睇嗰個踩單車，我好中意睇人踩單車嘅。大家又點樣避風咧？喺屋企啊，有冇紙巾啊？俾張紙巾洗啊！呢個好食，呢個餅都好食。係啊，好食啊！上次。佢又有嗰個辣腸啊！呢個辣腸。佢有啲呢度入邊有啲芝士咁噶嘛，就係想要呢隻嗰度上次。明明寫住芝心嚟都唔係，今次就係啦。
正常你信錯咗咯。係啊，即係蝦我哋唔識咯。不過感覺今次咧，就算冇資深啊，都好食過上次。呢個係鮮烈路寄過嚟嘅喎。歐裝。歐裝啊！哦，可能係依家冇咩。依家唔識定係點啊？但係我上次係喺佢官方 app 度訂嘅喎。今次佢喺美團訂啊。上次都唔平啦，使到成100蚊嘅都。就係得兩個 pizza 咋。得兩個 pizza，咩都冇嘅咯喎。咩都冇啦。嗯。我要攞張紙。嗯。飲都冇啊。冇錯，今次係貴啲，但係嗱，你其實你60蚊多咁。加多60蚊多咁多嘢。飲嘢食。嗱，上次100蚊90幾就兩個 pizza，佢個 pizza 係冇咁靚嘅。今次咧俾多60蚊。上次嘅多個漢堡包。係細嘅。飲品，上次連飲嘅都冇嘅喎。係啊，仲要兩個細 pizza。係啊。呢隻咁大都冇啊。我都覺上次俾人呃咗。我啱啱係順豐送嘅。哦，順豐送，上次係美團送嘅。唔知啊。仲要遲晒到。但係今次你喺美團訂係順豐送，順豐就係佢自己配送啦。美團就係整會唔會呢間加盟㗎？唔知啊。因為我成日見到佢有啲美團哥哥喺度等㗎，佢唔係揾順豐。我叫外賣咧，通常就係肯德基。一係必勝客。係。冇啦。冇第二個㗎啦。好軟熟啊！有咗個芝心之後，好食啊！呢個好原始嘅味道。就係早期嗰啲 pizza 咯。連呢個邊咧都好食㗎。如果係其他嗰啲邊咧，我係唔食嘅，掉咗。嗱，呢個就係上次嗰種嚟㗎啦。呢一隻麵包嗰隻皮。因為呢隻冇加咩，隻普通嘅。上次我哋就呢種麵包皮啊嘛。唔好食嘅。普通。係。嗱，今次有芝士，好軟熟，好好食，好滿意呢個，而且份量又夠大喎。係啊。仲有薯夾。冇理由假嘅必勝客㗎。哇！好易飽喎嗰啲。咁啊係，呢個好飽。反正即係麵包。係。你因為打風啦，學校停課，廣州。今日星期六。星期日。聽日就翻工就唔係。對於香港人嚟講，呢個唔係一個好嘅颱風，應該推遲一日。嗱，如果係今晚凌晨4點幾登陸，斷估聽日都一定會9號風球，唔使翻工啦。冇人估到佢。冇人估到㗎嚇。喺惠州。深圳。而家幾勁嘅人工智能其實都估唔到嘅，大概只係。大概。因為之前全部都講話喺汕頭嗰邊啊嘛，粵東啊嘛，汕尾啊。但係其實去咗惠州。結果喺惠州，唉。成咁嘅佢。南沙都好大風嘅，其實。係，南沙都好大風，我哋睇到新聞講。深圳啊，吹咗好多雪櫃走啦。佢唔係話吹咗部電雞到上天。係啊。個薯格好食。好食。我點咗2份薯格。好啲嗰個炸雞唔知咩薯格。至於呢一個咧，我認為係整個必勝客裏邊最難食嘅一個生物。佢唔係好似肯德基嗰啲炸雞咁嘅。嘢驚我。接落嚟我試下呢個。咁今日中午嗰時我哋食咩咧？朝頭早起身啊，煎咗個蛋，食咗嗰個三寶嗰個三文治，咁夾咗啲蛋食，咁飲咗咖啡，湯泡飯，跟住繼續瞓覺，係。湯泡飯啊。跟住湯泡飯，咁啊肚餓咧就食一個蛋卷，三寶嗰個蛋卷，嗱嗰日三寶買嗰啲嘢有用啦。呢個有啲酸味嘅。越秀區就冇咩影響，即係市中心冇咩影響。因為颱風好少話正面吹襲到廣州，除
除非佢就係唔吹深圳，又唔吹即係唔吹香港，又唔吹澳門，即係又唔去深圳，又唔去珠海，去邊度咧？珠江。嗰個口咁樣係啦，由個珠江咁樣穿上嚟，咁啊會直產廣州啦，就直產廣州啦咁就。山竹就係咁啦，所以山竹係破壞力最強。其他嗰啲颱風基本上俾出邊嗰啲城市，好多時候連南沙都過唔到嘅。係啊，南沙跟住仲要番禺咧，你擋咗好多噶嘛啲風都。嗰次山竹就係喺度一路捐上嚟啦。咁啊借住颱風，我哋又可以叫下外賣咯。爛嗰時都會叫。你好食嘅有啲薯蓉咁嘅感覺。我哋平時就係食叫嗰啲咩夏威夷至尊寶咧。係。呢個係檸檬水係嘛？百香果。薄荷葉百香果。唔會好甜，幾好。咁啊，聽日就返工㗎。各位觀眾早晨，而家朝頭早9點半都未夠啊！咁啊，琴日咧就打颱風啦，今日已經星期一嚟㗎啦嚇。咁啊，啱啱去完牙科診所覆診，咁啊冇乜大礙嘅，都係例行覆診，未食早餐喎。我打算咧就咁嘅，趁未落雨咧，我喺附近行下揾下嘢食。然咧覆診我去過裏邊陸運小區啊，冇鋪頭係開嘅，包括正佳廣場亦都未開門嘅。天河城就更加添啦。咁我咧就打算去一個好耐都未去過嘅地方，就係田邊太平洋電腦城啊！呢個名講出嚟，大家都可能好陌生啊嚇。我咁嘅年紀喺廣州居住過嘅，應該都聽過太平洋電腦城。咁依家做咩嘅咧？佢哋咁其實仲有做電腦城嘅嚇。好似有做埋港車嘅，我唔肯定。係啦，呢啲唔重要，去睇咗先講。颱風啦，大家睇嘅畫面係點㗎？廣州其實影響真心唔係好大。有一段時間落好大雨，雨大過風，因為嘅颱風咧最怕風唔係雨啊。咁只要啲雨係合理咧，廣州都應付得到嘅。咁但係都持續得幾耐啊？好似而家咁咧，個天仲係好陰㗎。黑麻麻嘅，隨時都會落雨嗰種。咁總之，如果一落雨我就走㗎啦嚇。我坐車喺對面落車㗎。哇！要喺度猛咁搞基建喎嚇。同埋咧，呢度睇上好靚，不過可能我鏡頭睇唔到嘅。即係珠江新城嗰幾棟樓咧，上邊咧咪有霧嘅，夜晚仲靚啊。其實應該琴晚係會好靚㗎。邊開始我哋食緊 pizza 嗰部分咧，但係冇理由出街嘅。琴日都係中午落過一陣雨咯，同埋喺屋企睇新聞咯。香港就梗係好勁㗎啦。最搞笑就係 TVB 出去訪問，每次打風 TVB 訪問都係好好笑啊。今次訪問到一個喺惠州去香港睇打風嘅遊客咯。咁係咪專程過去我梗係唔知啊。不過風係喺惠州登陸嘅喎，係惠州人專門走去香港睇打風，誰不知個風喺惠州登陸。行啦嚇，咁啊其實咧好多觀眾而家可能真係會香港觀眾啊，會去正佳廣場shopping嘅喎。咁但係咧其實你哋真係未必會知道啊。以前咧喺廣州啊買電腦零配件咧，一定就要去崗頂嗰度㗎。係啊，同埋嗰陣經常會塞車，而家會好啲嘅。又或者係買手提電話啊，總之所有電子產品啦，一樣好緊要嘅咧就係老翻啊，冇辦法㗎，嗰個年代係啊，因為第一正版又冇咁多落到地啦，又貴啦，
又以前又係冇咁多 online game 啦咁嘅，咁啊所以咧必然要去就係去太平洋電腦城買㗎啦，咁啊順便睇下啲內存咁咯，好多 game 都喺嗰度買翻嚟嘅。一啲改咗版嘅 Windows 啊咁嗰啲咧，而家就唔使㗎啦。而家就如果你用正版 Windows 咧，都係跟機㗎啦。同埋除非你自己要改咯，又或者好多人都會用Mac 啦，Mac 更加唔存在買老翻裝落去啦，跟系統㗎嘛。咁啊同埋仲有買內存條啦，嗰陣識得自己砌機嘅。而家都唔識㗎啦。個女出咗世之後，我都未砌過機。你哋有冇砌過？會唔會其實喺外邊咧，據我所知啊，都係好多都係去啲咩 Best Buy 嗰度買㗎，係嘛？係啊。咁啊，香港去深圳買唔知啊。年代啊，正佳廣場啊，仲係一片爛地嘅。包括天環啊，仲係睇樓嘅。我哋已經坐2蚊巴士。咁啊，以前呢個會好塞車嘅。瘋狂大塞車㗎，咁啊後尾有咗 BRT 就會好啲咯，咁一路坐車去到嗰度買嘅，咁啊大話都要坐成個鐘頭有多㗎，好緊要嘅。咁同埋附近都會有幾個地方有得買嘅，譬如前邊喺左邊地鐵站嗰度上嚟啦嚇，咁當然唔使啦嚇，都冇乜市場啊買老番，幾耐未買過老番。幾耐未見過啦？我真係好耐，係啊，好耐。一來又法律法規管得嚴啦，二來又真係冇咗個市場啦，冇必要啦。聽歌嗰啲咁樣都有免費音樂啦。咁再嚟咧，仲有個古仔，其實以前同大家講過，我曾經任職過喺一間網絡遊戲公司裏邊嘅，咁啊試過有一次停電，都停咗電就唔使做㗎咯喎。咁咧。賣正版碟嗰邊咧，因為部門賣正版碟嘅，正版嘅真係正版嘅，台灣嘅公司。咁咧就不如你咁得閒落嚟幫下手啦。我請少幾個臨時工，我冇所謂嘅，即係樣樣試下啊嘛。賣包其實咧同老翻係一樣嘅咋，係啊，冇任何唔同嘅，都係咁樣入個盒，咁盒靚啲咯。咁佢都話會有警察嚟查嘅，當時即係個廠長講啊，會有警察嚟查，不過我合法唔怕嘅，冇乜所謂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除咗個牌之外咧，所有都係一樣。差唔多9點半啦，咁我哋好多打工仔趕住翻工啦，附近都係一啲寫字樓嘅所在地嚟㗎啦嚇。我講以前啊，買老翻啊，除咗前邊太平洋電腦城咧，最多就係呢度嘅咧。而家變咗牙科啦，係啊，便利店啦咁咯。呢度都係政府部門。至於我面前呢度萬寧廣場萬寧匯，我成日調轉嚟講啦，萬寧廣場喺一德路。咁會唔會琴日有啲活動都取消咗咧？連呢個架都卸咗落嚟喎，大風嗰頭吹咗去，咁咪弊。不過再往前行咧，再往前行就崗頂嚟㗎啦。以前咧呢度都係大塞車，不過而家講緊係23、24年之前嘅事情啦嚇。咁後尾咧就搞得幾好嘅，因為整咗一個叫 BRT 嘅東西。因為以前咧嗰啲巴士啊，咁佢喺度行咧，佢要埋站埋最裏邊㗎。咁啊，因為事實上真係好多巴士又未去地鐵咧，咁佢係會搞到呢度大塞車，塞到非常之離譜。咁有幾種講法就話將嗰啲地再擴闊呢條路啦，咁但係你要賠錢咯，因為呢啲地賣咗俾人㗎啦嘛。咁所以後來咧就整咗一個BRT 站，咁咧就緩解咗啦。不過時至今日咧，好似又已經係有點而過時，因為每一次揸車經過呢一個路口嘅時候咧，都係會塞車㗎。因為點解咧？一樣係咁多巴士㗎。咁嗰啲係客運巴士啊、長途巴士啊，去廣東省其他地方啊，什麼粵東、粵西啊嗰啲咧，都會喺呢度上車㗎。尤其係粵東嗰邊啊，好多好多。呢度咧就勁啦，呢個係廣州其中一個比較好嘅商場啊嚇，啲東西都賣得比較貴嘅。咁啊就係之後所講嘅萬寧匯，記住啦，萬寧匯我係經常會
調轉嘅，萬寧廣場係喺一德路，佢哋兩個應該係冇任何關係，只個名比較似嘅啫。咁啊呢度買啲體育用品啊，餐廳啊各種咯。以前有個比較好嘅泰國餐廳都喺度嘅，而家咁早計未開門啦。至於斜對面呢一棟啊，太古係啦，咁後邊咧就係、文華東方係啦。於面前呢度咧就叫石牌橋站啊，咁啊3號線嚟嘅，可以去得到廣州東站啦，體育西啦，即係正佳廣場嗰個方向嘅咯。咁啊起咗呢個地鐵站之後咧，呢度就開始冇咁塞車。加拿點解仲會塞車咧？就係呢啲咯。咁佢係數碼上車咁去到地方都得嘅。呢個係咪澳門嘅咧？唔知啊。咁啊總之就嚟到就俾錢咯。呢個係去翡翠綠洲，應該係金沙洲嘅一啲樓盤嚟嘅，如果冇搞錯嘅話。一嚟到天河啊呢啲核心地段咧，又想喺度住酒店，但係其實又即係預算唔想使咁多喺酒店方面咧，其實好似呢個都幾好喎。我睇下咩價錢，貴喎，唔係呢個唔係面前呢個酒店，呢個建國酒店啊，300蚊嘅喎，真唔貴喎，漢庭都係200幾嘅喎。我知呢個喺邊，係喺睇牙醫嗰度啊嘛。跟住希爾頓就已經係700幾嘅，冇正常嘅希爾頓。呢個都係353啫喎，又唔貴喎，真心唔貴喎。嗱，如果話我同老婆喺度咁，城景商場我變咗700幾，咁誇張嘅。一雙床房就貴，佢可能多人訂雙床房啊，我估。個大床房係353，喂大佬訂2個雙床單人房唔好過，啲唔係重點，重點係真係好近地鐵站。咁啊，一路之遙就去得到地鐵站噶啦，大家有機會可以試下。不過就雙床房可能會貴啲啦，有好多餐廳嘅，好多嘅，太美麗啊！就除咗珠江新城以外咧，應該都算最大嘅商業旺地啦吧？應該都算啦，係嘛？天河路呢一段，仲有潮發添，喂幾好喎！即係我冇嚟喺度住酒店嘅，隔離仲有咖啡店啦、包師傅啦，前面仲寫住車位充足，10蚊1個鐘啊！喂，咁喺天河嚟講，呢個價錢真係無敵過無敵啊！真無敵啊！10蚊1個鐘啊！喺度喺越秀區都唔係咁容易揾到啊！10蚊1個鐘，係咪？呢度啊，我經地鐵站可以直通太古匯，喺呢度啦。石牌橋站同先頭我所講嗰一樣啦，仲有得食早餐啲中式甜品，呢啲係俾寫字樓嗰啲人食㗎。佢唔係甜品嚟，佢真係早餐店嚟。一另個對面咧就係太古匯啊，賣 LV 嘅，真係唔同嘅。同埋仲有匯豐銀行咯，喺上邊，佢哋寫字樓喺上邊。以前仲會嚟呢度買電腦零配件嘅時候咧，冇咁靚嘅，而家就企理咗好多，同埋人氣差唔多啦，同嗰陣比，但係嗰陣會亂啲㗎。係啊，嗰陣講嘅係除咗廣州火車站咧，最亂就喺呢度㗎啦。好多人扒手啊嗰啲咯。咁後尾慢慢當然就好翻啦。好多時候咧，有觀眾問點解成日去嚟去嗰幾個地方？其實有時咧，我同老婆係會去天河，又或者係揸車去番禺食嘢㗎。喂，朝頭早揸車去番禺，咁咧一係你再早啲，如果唔係咧，你就會經過面前呢條路，一路塞一路塞，又或者行東風路。咁因為前邊咧往右轉咧就去得到獵德㗎啦，哇塞到不得之了啊！唔好睇而家咁樣樣啊，其實係好塞㗎，因為咧行人多啊，咁行人佢過馬路過慢咗，咁你唔通真係撞埋去咩？嗰啲車，咁所以佢咪會開得比較慢咯，好似啲等燈咁，嗱係咪照過啊？都未轉綠燈，你車冇理由照懟埋佢㗎嘛，所以咪慢咯，係啊，咁冇辦法㗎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又唔中意一早啊揸車去番禺，去到都9點幾10點，仲有乜鬼嘢慘？咩心情都冇晒嘅。
嚟到呢度咧，就知道，我哋已經係差唔多嚟到太平洋電腦城嘅咯噃。通常我哋會咁樣叫呢個地方嘅，就唔會叫石牌去買電腦啦，咁樣就唔會嘅。咁啊，首先咧，第一個咧就係呢個數碼大世界啊！曾經一段時間咧，即係都幾旺嘅呢度。咁啊，但係肯定係比唔過隔離嗰邊㗎啦。咁後尾咧，佢哋變咗美食城嘅，我記得係。但係當然啦，好快亦都係始終都係賣電子產品比較好。咁因為嗰個年代咧，其實手提電話並不太多人買得起嘅，係啊，反而嚟呢邊就會有啲多啲選擇咯。咁至於係啲咩機就唔知啊，因為咧好長一段時間咧，蘋果嘅機咧係要越獄呢樣事情嘅，即係冇國行啊嘛，咁佢就要令到你喺國內用得到咯，係啊，咁啊佢呢度好多鋪頭可以做得到嘅，應該都有好多老細發咗達㗎啦嚇。咁至於而家就應該都冇人再會用越獄呢兩個字，係啊，聽講話咧仲有啲美版機咧喺國內用唔到，但係佢會好平㗎嘛。咁咧佢用 eSIM 㗎，咁啊喺深圳啦、華強北啦同埋呢度咧有好多鋪頭可以有辦法可以搞得掂㗎，係啊。咁另外咧，而家個天又光翻啦，我相信海外觀眾咧，又或者甚至乎未嚟過廣州嘅觀眾，應該都聽過天河呢兩個字啦嚇。喺廣州出現得比較多嘅上下九啊、北京路啊同埋天河呢個字應該都出現得比較多。究竟天河係乜嘢咧？其實就係呢度啦，就係一條河啊，係真係一條河嚟㗎。咁當然係改造過㗎啦，同埋佢控制到啲水流啊，所以咧見到個河床都唔知算唔算河啊嚇。係啊，呢度就係天河啊。所以咧呢度就叫天河路啦，係真㗎。咁啊繼續往前行咧，就係大名鼎鼎嘅太平洋電腦城啦。又睇下而家變成咁點啦嚇，同埋已經出太陽啦，我變咗叫天河電腦城啊。首先係啦，冇錯，呢度天河電腦城咁啊，停車場啦、充電樁啦都有嘅。咁裏邊咧都係賣電腦㗎。咁但係咧就可能係牌子貨比較多咯，即係佢唔會話一間鋪淨係賣個 mon 咁樣樣，以前就係㗎嚇。咁但係就唔會啊，而家變咗賣 HP 啊，華為賣手機啊，Sony 咁啊可能會係賣相機，有相機啦，同埋通常我哋會叫台式機 ROG 玩家國度電腦，即係點咧？好多人咧即係玩PC game 啊，佢哋係玩得好叻嘅，咁咧始終都係 PC 好㗎嚇，呢個係冇辦法㗎。咁佢哋就要砌嘅，係啦，就一定係要換嗰個顯卡啊，或者係諸如此類，甚至乎鍵盤、鼠標咧都係會有要求嘅。咁啊就要嚟呢度買㗎啦。玩音響嘅玩家係一樣嘅。咁啊換咗之後咧，即係以我咁粗淺嘅水平咧，我都係感受得到係真係有唔同嘅。不過而家講緊係20年前嘅事啊嚇，唔係係25年啊。住而家啲手提電話越嚟越勁啦，咁好多 game 咧都喺手提電話嗰度解決到嘅。咁所以咧呢度啲生意真係差咗好多。咁啊維修啦，同埋辦公用嘅電子產品啦，譬如話打印機啦，咁佢哋係會幫你改到可以好平嘅用得到。有啲好正規嘅企業就唔會咁用嘅，因為嗰啲單機咧一掂水就喊晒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有啲初創企業就冇辦法㗎咯。咁啊再往前行咧就已經係太平洋。我記得以前嗰度好似係賣顯卡定係乜嘢嘅。唔係好記得啦。而家呢度就變咗數據恢復連鎖，即係整電腦啦。簡單啲嚟講就係，或者個硬盤壞咗、硬碟壞咗之後，咁嗰啲數據點辦咧？佢就幫你搞得掂嘅。而最旺、最盛行買嚟砌機嘅時候咧，連對面啊有好多鋪頭都係做呢一門生意㗎。咁但係而家就變咗潮汕老字號啦。健身啦、咖啡店啦咁咯，咁同埋呢度就會塞車，因為點解咧？前面有個醫院啊，啲醫院咧就會搞到呢度大塞車㗎。呢度又係其中一個經常塞車嘅地方。
喺呢度變咗咩咧？呢度變咗賣蘋果㗎啦，佢就唔係直營店嚟嘅，呢啲加盟嘅啫。咁啊，再嚟就仲有賣 DJI 㗎啦。以前全部都係可能係賣硬盤啊，又或者係顯示卡啊、CPU 啊嗰啲咁咯。咁啊，而家就已經變成咁㗎啦嚇。華為都係呢種唔係分散嘅電子零配件咯，都唔叫零配件啊呢啲。咁後邊仲有好多嘅，我哋入去睇下啦。而家呢度叫縱情數碼廣場，咁好聽啊嚇！對面咧就叫做總統數碼港，太平洋呢個名已經冇咗啦嚇。上品天河，大家睇唔睇到？以前又係賣電腦零配件嘅。我哋1樓、2樓、3樓，2樓都係裝機中心，3樓就批發中心。我哋2樓睇下，呢條樓梯以前行好多啊嚇，諗唔到而家已經變成咁啊！以前上都上唔到去，仲多人過去上下九。哇！而家就咁樣啦。砌機都係會寫塊牌喺度嘅，但係就同以前比真係完全唔同晒咯。模式係一樣嘅，都係一間鋪頭。譬如話嗱，你買個CPU 啦嚇，呢邊就買個主板啦，咁啊有間鋪頭啊同你砌起佢咁嘅，但係感覺多咗啲維修 Surface。呢個係做監控嘅，都係啲生意同以前比，真係一個天一個地啊！爭好遠啊！有啲鋪頭老細直頭都唔關門，因為佢賣鍵盤嘅，咁都唔怕俾人揦咗去。同埋仲有賣音箱嘅，呢個牌子都好出名㗎。隔離就賣打印機，打印機其實都仲有得做嘅，但係個玩法同以前已經唔同啦。以前冇咁多人捨得買打印機，因為都唔平嘅。以前就好熟路㗎啦，入到嚟邊間鋪頭，嗰啲老細都認得個樣，不過佢唔認得我咁解嘅啫。牌子賣主板就梗係呢個啦，有啲係專門做裝機嘅，嗰個未開門咯。又或者賣顯示器，用嗰個 mon 啊，即係顯示器咧，要用 CRT 㗎。以前係冇咁多 LCD、LED、LCD 啊。咁但係而家咧好多職業級嘅玩家，即係 online game 即係嗰啲競技遊戲，咩踢波啊、打槍嗰啲咧，其實佢哋都用 CRT 顯示器，因為延遲低，眼望晒㗎喎，兜咗個圈㗎咯喎。同以前比真係完全唔同啊！仲有賣機箱嘅添，機箱都多學問嘅。咁同以前一樣啦，上到嚟咧你係揾唔翻條路落去嘅咯。哇！仲有顯卡勁啊，賣幾錢啊？電腦辦公999啫，就唔包顯示器嘅。同以前比真係唔同，以前可能。啱出嚟做嘢啊！你起碼我講我自己啱出嚟做嘢收入比較好啊，都要半年先儲到錢。買部電腦比較好地嘅，而家真係999都有。個 mon 其實都唔會貴得去邊，咁最貴7000幾咯，係啊。就帶大家簡單睇過下。而家太平洋叫成點樣樣啦嚇，即係真係變化好大。其實個市場仲喺度㗎，因為電腦肯定都要用啊。即使係俾晒電話搶咗不少市場啦嚇，咁但係我哋會叫3C 產品啊，即係電子產品咧，呢樣嘢一定係唔會消減㗎嘛。事實上咧，競爭都真係好大嘅，同埋咧，俾網購即係上網購物咧係搶咗不少生意嘅。包括我自己，就算如果我真係要砌一部電腦咧，我都未必會嚟呢度買嘅。呢度仲變埋呢個酒店添啊！連住60日，
係4500一個月。後邊咧都仲有好多嘅，一來今日係星期一，未有咁旺，二來確實係同以前比係爭到好遠㗎啦嚇，嗰個人流量啊、人氣啊各方面，咁但係都係有人喺呢邊嘅，都係多嘅，佢買手提電話啊，各種都係好多生意嘅。咁至於上邊就仲有螺螄粉食咯，人都好旺啊呢邊。仲有總統數碼港，好似呢度仲旺啲添喎。呢個係海印集團嘅，係啊，好多人出出入入嘅喎。嚟呢度就卒之都係，其實好耐啦已經嚇，頂唔順就變咗美食城啦。我之前都去上邊螺螄粉食過㗎，都可以啦，係啊。圈呢度出翻去坐車走啦。有位就得啦。嗱咁啊，大家留意翻先頭，我哋喺電腦城裏邊咧，真係見唔到一樣嘢，係一啲影像都冇，一啲痕跡都冇嘅老番，唔係話守規矩唔賣老番，真係冇市場㗎啦嚇。法律啦，法律管理嚴啦，二來事實市場亦都係令到冇生存價值，就算真係要老番，都係上網 download啦，邊人仲有人去買碟㗎，係咪？咁我哋喺度坐地鐵啦，後嚟我都15、16，真係只係邊度坐車好嘅，真係唔識嘅，好少嚟呢度，咁啊仲要收路，點解再往前行就係醫院嚟㗎啦嘛？咁我有諗過咧，上對面啊嗰度見到有人行天橋咧，你坐 BRT 嘅，啱啱好，呢度啊見到有崗頂站，咁啊喺度落去坐地鐵，呢度3號線嚟嘅，可以去得到番禺廣場啦、天河亞運站啦。咁我應該係睇下點轉先。要翻去西門口，咁我係喺崗頂，咁我轉1號線啦，係啊。點樣轉得到1號線咧？廣州東站，廣州東站好遠嘅，體育西。影片先到呢度結束啦，颱風已經走咗㗎啦，一丁點兒影響都冇㗎啦。至於我咧就唔食嘢啦，因為呢邊都係外省菜居多，我寧願翻去西門口食碟腸粉。咁大家有機會嘅話，想嚟緬懷一下以前太平洋係變成點嘅咧？好方便啊！依家唔似以前要坐個幾鐘頭車，去到崗頂站咁一出嚟就係㗎啦嚇。咁行完之後仲可以去萬寧匯行下啦嚇。有地鐵方便好多嘅，下集啲有好多電腦城喎，不過全部都變晒，一唔係賣食嘅，一唔係就係賣呢啲一體機㗎啦嚇。有品牌牌子嘅電腦唔係自己砌嘅，仲有點都得添。